都會死㗎。咁我咪聽個群姐講啦，咪整啲咩縮帶啊，黐晒嗰啲咁警告標語啊，扯埋實 Q 啦，諗住實安全咧，點不知？群姐原來係你一早知道佢入邊係蜜蜂嚟㗎。嗰日啊，整咗張咁騎呢嘅相俾我睇，都係你 P 圖 P 出嚟嘅，仲整兩件唔合規格嘅保護衣俾我，等我俾蜜蜂針啊嚇！係啊，係我做㗎。群姐，你可以問我咯。唔使問啦，佢一定係嬲村跟炒我單生意，所以報復啊，係嘛？錢係其次，我最嬲個鬼又講嗰句。依家仲話收你6萬啫，到到你真係有罪要生我嗰時，就唔係呢個價錢㗎啦。呢啲咁嘅值一屎用啊！我最憎人話我係屎坑三姑㗎啦。清潔工係一件好神聖嘅工作嚟㗎，點可以俾人立亂侮辱㗎？群姐啊，我明你做住你嘅專業，我都冇警告報復㗎。好小氣㗎我。總之你兩個我當蜜蜂一定要賠錢，醫生個 letter 係紙本都係咁講㗎，定收 warning letter 啦。見唔親就。喂，好啦，而家就兩敗俱傷，我哋先打個和啦。打咩和啊？仲要賠錢啊！哇，真係要請我俾蜜蜂針啊！真係。我啊，你又成日話我哋緊張啊水，其實咧最緊張我係你嘅，知唔知啊？係啊，我親生女點啊，梗係緊張啦！啲仔。都成日以為你偏心佢哋兩個，你哋兩個都咁緊張我。冇咁傻啦。總之以後大家都放開心情，開開心心輕鬆鬆就得。口罩啊，醫院都好多細菌㗎嘛，我哋冇消毒啲手啊，點算啊？會啊，你食嚟㗎。Gorillo watermelon. Bombardino con lobo. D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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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un. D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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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re's nothing. 都唔夠你講啦，對咗佢一排咁咯，仲唔死人咁啊！我再解救佢哋。我攞成5嚿水出嚟俾位你哋走，話得啦啩？緊張先啦，咩嚟啫？三太講嘅紅人遇事，好精彩，成套電視劇啊嘛！你唔使走。食少一餐唔使死嘅。係咪出飛嘛嗰個男？以前佢身體快咁啦，點解而家咁驚啊？
吹水啊，搞到佢哋心都散晒。唉，真係唔知幾時啊，三太同我哋 friend 咗㗎。佢哋竟然認得上三太。你有冇頂住你就啱啊！佢哋真心 friend 嘅。今日我收到個叔交上嚟嗰沓 product 相，我真係吐血啊！做咩事啊？呢層？唉，我覺得入邊係有啲唔見得光嘅嘢。係㗎，輝哥嚟聽下。話話爹哋姐點解今日咁好請我哋食飯嘅？我哋業績又再創高峰啊！呢沓嘢自己睇啦，睇清楚啲啊！啲 product 相我前幾日交嘅喎。呢份會議記錄我打嘅，有咩問題啊？哎呀，份記錄啊係有1000字嘅，你打錯108個字啊！哦，man，我應盡仲有你啊！你打錯個客個名啊！人哋啊係姓歐㗎，唔好顯字邊個歐啊！垃圾嚟㗎！你真係垃圾啦！你係幾時做聽放啊？做咗咁多年嘅，點解你唔做？你知唔知我攞到係我嘅揸嚟㗎？我收你講笑啊！有你份。咩啫？我 product 相我好準時交喎。係啊，今次咧就你 Legendary 準時啦，之但係你睇下你自己嗰啲 product 相裏面夾咗啲乜嘢啊？你睇清楚。哇！三太啲相咁重口味，你用乜嘢？你話如果呢沓相啊直接掟咗相俾大小姐嘅話會點啊？除咗你俾人炒，我哋都可能俾人炒喎。Baby 啊，點解會咁樣㗎？你講係明明影 product 相嘅啫嘛。本來係嘅，但係天氣不似預期，還是有意外。人家仔，三太，做咩喺度影 product 啊？係啊，三太你揾我。我是存在我哒哒哒沙的叮叮。我呢部咁 product 相啊嘛。哇，影得好靚啊！叻死我！呢個咩機嚟啊？同埋你攝嘅技術好叻啊！三太你真係識噃，不如快啲坐啦，慢慢解釋俾你聽，好唔好？其實咧，呢啲鏡頭咧唔係好靚㗎，因為咧佢嘅外接片咧呢個全球最佳穩定系統啊，好叻影啦。Oh my god！三太，其實我講咗咁耐，都有冇滿親你咧？Chef Crabrakadabra 上面仲有位個閃卡點樣儲㗎，所以我好中意影相嘅。呢部相機嗰啲嘢咧，你講多啲俾我聽。哎呀，相機唔係我嚟講嘅，相機係我嚟影相啊嘛。咁啦，我幫你抄幾張相好唔好啊？你睇下，我呢個大品係唔同啱影相咧。簡直 wonderful 啦！三太，不如你坐喺個箱度啊，我攞盞燈嚟嚇。OK，嚟。唉，咁唔怪得知啦，阿叔你同三太兩個人喺 studio 裏面搞咁耐啦。哇！咩搞咁耐啊？呢個水講過啦，咁講呢樣嘢。搞到你心都散晒啊！你先至唔記得抽啲相出嚟咋？喂，你哋唔係之前個個都喺度嫌我三太長期有句講冇人講咁嘅咩？同佢相處咗一段日子啦，發覺原來佢好啱聽人講嘢㗎。有時咧，我同你講嗰啲食點嘢咧，你哋都冇興趣聽㗎。Baby 啊，成日都接。三太就唔同啦，佢真係好有耐性，坐喺度聽我講晒為止㗎喎。仲有咧，我講嗰啲 IT 嘢咧，平時都 CPU 佢嚟聽嘅啫嘛，但係三太聽我講超過1分鐘喎。你話三太竟然超過1分鐘唔講嘢？都係三太捉住你哋講嘢，原來你哋都有咁多嘢同三太傾嘅。其實咧，我覺得咧，三太你都插報道之後咧，嗰啲翻工時間咧，吹下水就放工啦。你哋啲時間真係過得快啦，難為我同爹哋啊，要執你哋啲手尾啊，晚晚 OT 到好似冇得放工咁啊！係我哋唔啱嘅，應承你哋啊，我哋又會專心做嘢，唔會再咁容易分心啊！我唔聽錯啊！你真係應承我改先。Yes！ 乖仔女啊！我頭先食 lunch 嗰時咧，覺得咧勁料啊！仲有咧，嗰個就係嗰個仔咧，審判先，咁大聲！先你扮啊！
港做咩啊？佢嚟咗之後，係啊，成日揾人吹水啊，搞到個個冇心機做嘢啊！唔該你幫我帶佢落去啦。sorry 啊，真係唔得啦！喂，佢都煩夠我啦，難得啊，有人咁幫我頂，我走啦，拜拜。唉，真係我幾痛啊，我冇嘢㗎。算啦，佢都係受害者嚟嘅。早晨啊！咁早嘅，成日做晒未咧？三太早晨。啊係喎，三太你唔係好耐冇見過風少啦。啱啱咧，佢就喺呢度叻過真實體店，如果你而家追仲見到佢啦。都係唔好啦，我唔揾佢啦。喂，芳芳話呢個世界上最美麗嘅距離咧就係尋寶圖呢度向實體店嘅，咁啊順道你咧都係逛多啲啊先見佢啦。身體咁樣你都信嘅？咁我信下佢嘅心意啊 ，OK 嘅，冇問題嘅。喂，係喎，我最近咧就教佢哋咧幾個嘢都知啱生米點一齊學啊。唔使啦，唔該。我開車先啊。我決定咗即刻300俾你。做咩抽下隻票啊？尋晚先話隻腳佢喎。問你啊，到時睇下冠軍打邊隊咯。哦，你哋3個都想學織嘢？係啊，唔知道3個 baby，我咧都想學織條溫暖大件巾俾你啊，係咪好感動先啊？如果你哋個個俾心機做嘢，我仲更加感動。你俾心機先得嚇，我研究下啲招啊。會記得做晒啲嘢啊！呢張咩嚟嘅？點解會夾埋落去其他 product 上度嘅？咦？做咩會抽落一張㗎？我都唔知道。你哋唔好諗住講大話，以你哋嘅智商呃我唔到㗎。其實本身咧，阿叔就喺 studio 度影緊 product 相啦，然後三太咧又走咗入去 studio 嗰度想揾阿叔幫佢影相，阿叔又唔好意思 say no， 咁所以就幫佢影咗幾張。咁即係問題出現咗喺白天鵝身上啦，即係佢喺尋寶圖右手後行阻住你哋做嘢啦，係咪啊？唔可以話係，但係又唔可以話唔係嘅。都得我哋3個人啫啦，你驚我會督你背脊咩？怕乜嘢？照直講。其實咧，阿三太入咗嚟尋寶圖之後，一切嘅係真實。咁你其實要成日 OT 幫班細嘅執上你啦。我都話我乜嘢都知啦。我只係唔明你啊，高伯飛，點解當初你會贊成佢入尋寶圖做副總監嘅？係唔係佢有啲咩嗱喳嘢去威脅你啊？嗱，你唔講咧，我係唔會逼你嘅。不過你哋都知道，我一向都好睇尋寶圖。而家你哋呢度出現問題，我係唔可以唔理。我問你哋一句，想唔想白天鵝走？Master Lee， No, you're here because your business is facing new challenges. It's time to become advanced. QuickBooks Online Advanced is the accountant's dream. Two-way spreadsheet sync, multi-entity reporting, and online backup and restore in one secure place. And it's so easy to use. Master Lee， so how do I？ QuickBooks Accountants, master your client's business with QuickBooks Online Advanced. So is QuickBooks。呢位小朋友佢嚟自法國科西嘉，之所以咧仲非常之有膽識，冇幾耐因為公主巴士第間寓所開始出名，同時準備將佢真相介紹俾屋企人識。兵征服埃及、意大利，仲有一堆國家，但佢一個人就嘈醒成個歐洲版圖。再俾佢帶喺皇宮有錢打仗唔會收手，如果背後講佢壞話，佢會即刻將你捉走。咁樣累積越嚟越多嘅人喺佢面上打之後，仲俾人流放，其中喺阿爾巴尼亞啲人逃走。年年都冇得見，就清楚知道咩會送佢一個嘢。哇，三仔，乜咁早嘅？你揀緊咩啊？一路買都係借人書咯。我點解喺度幫手？
點解啊？一日最衰就沙田咯，喺溫哥面前咧主從我米喎，話我咧嚟到呢度咧毫無貢獻啊，所以我要證明我自己係美貌與實力並重嘅，我一個人要攬晒成個 project 佢咯。哇！大三太啊，知唔知道咧？呢個新老闆咧好鬼麻煩嘅喎，啲 proposal 話冇1000頁都唔睇㗎。我哋幾個人 share 都難啦，何況你一個人搞啊？咁幾時交喎？聽日。哇！今晚都仲攬上身嘅。我上嘅咧，嗰上一年啦，我最衰㗎啦，我同佢咧俾佢咬得大得滯啊嘛，咪講大咗，就係聽日要交咯。咁但係唔緊要嘅，我呢度要咧打字摩打手咧，我相信咧1000頁明天完成都係不是夢嚟嘅。咁下身體真係好多嘢要做啊！你唔好再喺度傾偈啦，唔好阻住我哋啊！你哋。你打晒1000頁啊？係啊，打10幾頁咋？咁你早就出冷衫。哎呀，漫漫長夜就搞掂嘅，大時間啦。咁我阿心睇你做緊咩啊？你手襪咯，真係鬼生肉酸啊！我幫你咧執下咧嚇，嚟到多啊。好對啦。頭先10分鐘咧搞掂咗啦，你睇下靚唔靚？哇，video 啦，心睇。阿妹你都好叻嚇，第一識頸巾咧都真係咁靚啦。不過咁，我幫你加咗2個花喎，係咪仲靚啲咧？真係靚好多啊！多謝三太。係啊，你下次先得唔到啦㗎。你啊真係想出嚟嚇？我都有。係啊，你係手啊，就爆晒擦唔得㗎。嗱，呢度咧就擦輕啲，擦完之後咧就戴住，咁啊保護住雙手咧，咁就會又白又滑又冇爆擦㗎啦。真係好細心啊！多謝你三太，唔好客氣咧。哎呀，做乜仲唔收好啲啊？我知道咧，你想生 B B 啊，送俾你嘅。三太，你老豆啊，上次喺個天台度一直諗我帶你入到醫院咧，我仲得緊㗎。不過算啦，阿姐都話咧，因為佢緊張你啊，知道你咧想調理身體生 B B 啊嘛，所以算過佢咧。其實又唔係話真係緊張嘅。我睇到㗎，你最近咧戒晒口啦，又唔飲凍嘢，就乖女啦。不過上次咧跣親就〜後生細女啊，你知唔知我呢度係緊親唔得嘅，成日仲喺身薄怯怯啊，要生仔要攆住個子宮噶嘛，我擔心你啊，所以咧就織咗呢個咧攞俾你啊，俾你保暖啊，多謝你啊，三太，睇手機先。嘿，你班友仔啊，仲唔走嘅？三太，你對我哋咁好，我哋點可以抌低你翻屋企喎？留低幫你。咁我都留低咯。三太對我哋咁好，我都想留低啊。我想，但如果點時心軟嘅咯，第時你有埋手苦喎。係啊，又難得大小姐肯幫我哋又唔可以婦人之仁嘅，生一次都要㗎啦。我知道你哋唔想幫三太，我都想，但係你哋有好多文件未交㗎嘛，你哋幫你一定要黐晒佢啊！走啦走啦，唔好咁搞嘢啦。得㗎啦，走啦走啦，對唔住啦，三太。拜拜。sorry 啊，嘈醒你啊？唔緊要啦，係咪唔舒服啊？唔係啊，煩緊公司啲嘢啫嘛。煩緊三太？大小姐唔係派咗個麻煩客俾佢，幫你哋趕走咗佢咩？唉，之前咧就真係好生佢嘅，但係相處咗一排，我覺得佢個人其實都真係幾好㗎，俾啲你睇啊！咩嚟㗎？ This is the end of this goodbye. Now it's goodbye. 而家咁樣着落真係好舒服㗎。
佢知你想生 BB 啊？咁佢都好有心思喎，似得你講到佢份人咁差。就係咯，所以一諗起我同大小姐要夾計整走佢，我心好唔安樂啊！咁有冇辦法補救啊？身體而家自己。